家人整整齊齊喺度團圓啦，我哋喺度食飯啦。可能除咗過年嘅時候，除咗冬季另外一個一家人可能喺埋一齊嘅就喺中秋啦嚇，呢個日子。第二個咧豐收嘅時候啦，我哋有收成，我哋努力咗幾個月，我哋終於又可以食我哋自己種嘅呢個嘅米又好，果又好啊！呢啲呢個豐收。第三個就食餅啦嘛，月餅點嚟嚇？月餅就係中秋節先有嘅一個好特色嘅呢個食品嚟啦，或者係飲茶，或者係飲酒，飲茶又好，飲酒又好，呢個其實咧都係充滿着感恩嘅一個嘅日子嚟㗎。但係我哋喺度努力，我哋享受我哋工作嘅一個成果啊！無論月亮團圓豐收啊，代表着生活嘅美好啊！生活嘅美好啊！有句話啊，8月15月如圓，中秋月餅香又甜啊！佢呢啲嘅詩啊，要識廣東話先你先聽得出嗰個嘅背後嗰啲嘅味啊！嚇，佢中秋賞月啊！喺中秋嘅時候，我哋睇月亮係一件好美好嘅習俗嚟㗎嚇。大家都希望最好以後一直都係咁啦，一家人喺埋一齊，我哋睇到月亮係又大又明亮啊！我哋可以喺度食餅，我哋飲茶飲酒又好啊！人齊豐盛，享受生活，多麼嘅美好啊！我哋好期待咁嘅日子啊！但係我哋都知道，人有悲歡離合，呢啲好日子唔會一直都咁啊！你唔知道幾時，今年你可能好嘅享受，5年後仲係可以，10年後可能你個仔已經出國讀書，或者係去到邊度，或者你屋企有啲長輩唔喺度啦。呢啲係事實嚟㗎，啲好實際會發生嘅嘢嚟㗎。我哋冇辦法永久都係咁嘅美好。我哋知道喺我哋生命喺呢人生裏頭，有好多時間係唔係我哋可以掌握，係我哋好多時間真係好實際。我哋會有好似月亮咁樣啦，慢慢佢有啲日子會圓，有啲日子佢會缺，人又缺，月亮有一個圓缺。我今日講我哋期待睇到月亮，陣間只睇到個夢幻，因為流咗大水，嗰個雲之仲會喺度。我哋其實冇辦法知道。所以講一個古仔啦。有一次啊，一家人啊，佢哋就好似中秋節啦，就喺埋一齊喺度食飯、食餅，喺度賞月，大家團聚。大人咧就喺度傾偈、飲茶、飲酒、睇月亮。啲細路哥咧就喺度玩啊，就喺個花園度喺度玩啊。咁屋企嘅花園有一個好大嘅池塘啊，有一個嘅水池啦，養魚嘅水池。嗰一日個水池係好靜啊，冇浪啊。咁就有一個細路哥忽然間就講：哇！個月亮喺水入邊啊！所以啲其他細路哥就圍過去睇啦，圍過去睇個真係有個月亮喺入邊喎。當然我哋知道唔係真嘅月亮喺入邊㗎，呢個係咩嚟㗎？係天上嘅月亮嘅倒影嚟㗎嘛嚇。但係都好靜嘅，睇到好靚，佢大家就圍喺嗰度欣賞個月亮啊。咁樣冇幾耐咧，有個細路哥就特別快㗎嚇。咁有個細路哥係快啲㗎嚇。有個細路哥好快咧，佢就攞咗一隻鼓，佢就掟去個單隔嘅個水池。會發生咩事啊？我成個掟落個池嗰度，砰！我就知啦，有波浪，有水花，就整個池就亂晒啦嚇。咁就其中啲細路哥好細啦，3歲唔到嘅細路哥啦，開始喊啊，大喊，咁咧大人就驚啦，究竟發生咩事咧？我呢個細路哥會喊，就衝過去睇啦。個細路哥講，個細路哥喊都講。個月亮已經係碎咗啦，個月亮已經碎咗啦，巢晒啦，碎咗啦，所以佢好唔開心，佢就喊。不過呢個大人聽到，呢個月亮只不過係天上嘅倒影嚟嘅，月亮冇巢，個月亮冇碎，個月亮仲係好圓滿嘅喺天上，所以。親愛朋友們，好多時候喺我哋人生入邊咧，就真係好似個細路哥咁啊！我哋對生活上
一啲嘅事，我哋嘅遭遇，我哋覺得碎晒、巢晒啦，不再完美啊，不再圓滿啊。但係我哋要知道，我哋嘅所有我哋嘅一切嘅美好，唔在呢個今生啊，係我哋永恆以後上帝仲喺度嘅呢個嘅永恆入邊啊。